我係有個仔乜，又是媽媽爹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。而家係早上8:47，我而家準備出去做運動。好老實講，我個人其實係極之唔中意做運動㗎，即係好似你唔中意返工，但係你偏偏又要返工咁樣咯。雖然我唔中意，咁但係我個身體需要做運動啊嘛，咁所以就必須要行出門口，必須要動起來啦。之前收到有啲觀眾嘅留言，覺得我平時湊住兩兄弟，會覺得我好辛苦啊。咁但係亦都有啲觀眾就會覺得，你平時做一個師奶，做一個家庭主婦，你有啲咩忙啊？有見及此，所以我今日就全日帶住個鏡頭拍低我平時係點樣生活嘅，俾大家睇下。大家有冇覺得我嘅眼袋就嚟大過個膠袋啊？我琴晚大概瞓咗3個鐘頭左右啦。點解會咁樣？真係講起嚟一匹布咁長。不如我哋返去今朝早6點半左右嘅時間，大家睇下啦。自從玉玉返小學之後，每日最遲6點半就要起床。咁但事實上係呢，佢每日5點零鐘佢就叫醒我噶啦。而琴晚我大約瞓咗3個鐘頭左右，原因就係每當我想嚟瞓嘅時候，唔係細佬踢我一腳呢，就係哥哥一拳打埋嚟，俾佢哋兩個咁樣搞法，我真係火都嚟埋啦，係咪？咁火都嚟埋之後嘅結果就係個人興奮咗，咁就瞓唔着啦。大家可以睇翻個畫面，食早餐指定動作發呆，起碼30分鐘啊。其實玉玉哥哥就嚟要出門噶啦，但係佢都仲未換衫，真係皇帝唔急太監急啊！而家係朝早8點左右，到細佬返學啦。咁而玉玉哥哥因為太急趕啦，所以今日拍唔到佢出門嘅情況俾大家睇啦。送埋呢個假嗰陣返幼稚園之後，我就可以有自己嘅 me time 啦。係いってらっしゃい。其實每日朝早都係一個好 rush 嘅場面啦。咁啊，因為太混亂啦，所以就拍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其實今日落雨，我都有一瞬間好想退縮，唔想出門。咁但係當我一諗，我操練逃避，我操練放棄嘅功力已經爐火純青，都係時候要學習下點樣去堅持一件事情。想是問題，做是答案，唔好講咁多，做咗先。我而家除咗聞到草同埋泥土嘅味道之外呢，我仲聞到一樣嘢，就係自由嘅空氣啊！因為兩兄弟終於返咗學啦，嚟緊我大約會有5個鐘頭自己自由時間。大家有冇覺得我步伐都輕鬆咗好多啊？做完30分鐘運動返屋企，即刻沖返杯 protein shake 飲下，因為我已經好肚餓啦。呢一個係我每日嘅早餐。我有朋友問我飲杯咁嘅嘢飽唔飽㗎？但係呢杯嘢有大約5隻普通雞蛋咁多嘅蛋白質㗎啦，所以係好飽㗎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就會點香薰香，然之後就睇下我自己鍾意睇嘅 YouTube 頻道。呢一個係我嘅放空時間啊。然之後我仲會睇下書，時間唔定㗎，不過最少都會睇30分鐘左右啦。呢幾本呢係我最經常睇嘅書，你會見到已經鉛到爛晒啦。最近我睇緊呢一本係阿 Yoshi 爸爸推介俾我嘅。呢一個時間係全日最神聖嘅時刻，睇下 YouTube 放空，睇陣書充實下自己，可以講係我全日最充實嘅時間啊。睇完書之後，極速進入工作模。呢一個 moment， 我覺得自己唔再單單只係一個師奶，一個家庭主婦，我覺得自己係一個知性嘅獨立女性啊。適當嘅自我感覺良好係提升自信嘅其中一個方法。呢一個係我睇完書嘅一個自我總結。而家嘅時間係朝早11點半左右，我而家趕住出門啦，因為我今日好想食拉麵啊。雖然我仲未覺得肚餓，但係作為一個心急人上，去食飯我最驚就係排長龍等位㗎啦。我而家呢一個時間雖然係早咗啲，咁但係早啲排隊，避開人潮。呢一間係暫時嚟講，我食過新式時我覺得最好味嘅拉麵。我揸車嚟到大約5分鐘左右，已經排緊隊啦。影個 menu 俾大家睇下，碗碗拉麵都影到好吸引啊！不過我自己個人最鍾意嘅都係呢一碗。
特製任讓味噌拉麵。我每一次嚟我都會係食呢個拉麵。日本人真係好中意食碳水啊！你會見到後邊仲有飯可以揀。好快有位啦，坐喺兩位大叔中間。喺開餐之前一定要食我嘅吸油三寶，即係又要威又要戴頭盔，又想食拉麵但係又驚肥，所以我一定要食呢個吸油燒脂三寶。有呢啲纖維片可以幫我阻下隔下，咁樣起碼啲油唔使吸晒喺自己個肚入邊啦。我碗味噌拉麵嚟啦，佢頂呢一個柚子係靈魂所在啊！因為成碗嘢實在太油太重口味啦，加呢個柚子呢會好清新。真係好熱啊，但係又真係好好味喎。佢塊叉燒都好正噶，真係好腍啊！肥膏嗰度呢，你完全唔會覺得佢油，佢炆得好入味，好腍。哇！而家講下我都好想食，有啲流口水嘅感覺。呢3樣嘢可以免費問 staff 攞。すいません、紙エプロン1枚お願いしたいんです。各位觀眾唔好意思，我暴露咗我自己天然呆嘅面目添。其實當其時我真係有少少唔係好知呢條圍裙點樣戴，我以為係咁樣穿兩隻手入去，然之後搭喺個身上面用㗎。好在最後俾我揾到，原來可以掹2條帶上嚟綁喺條頸度，咁先至冇失禮人前啫。拉麵雖然好好味，但係食完亦都真係好頸渴，要飲返啖運動茶消下滯先。而家呢個樣係因為有啲嘢攝住喺個牙嗰度，揾條脷撩極都撩唔到佢出嚟啊！係啊，棘住咗喺呢度啊，撩唔到啊。Anyway 啦，搽返個嘴先。日本啲熊真係好活躍啊！凍嗰陣時呢，遲遲都未冬眠，而家天氣開始暖啦，又見到佢哋嘅出動啦。而家新聞喺度教，當你遇到熊嘅時候，你應該點樣去保護自己，點樣去處理。但我喺度諗，如果真係俾我見到隻熊，我應該驚到鼻哥窿都冇肉，腳都軟埋。仲記唔記得呢啲知識啊？我真係好懷疑啊！觀眾朋友，你都學習下睇下，以防萬一啦，保護自己啊！哇，最近油價係咪又貴咗呢？點解呢一間油站啲油價好似又高咗咁嘅？最近啲油價貴到我個荷包好痛啊！我而家嚟咗 Uniqlo， 因為要幫 Yoshi 爸爸買啲嘢。有冇觀眾買過 Uniqlo 啲鞋嚟着啊？其實好唔好着㗎？感覺就好似好舒服啦，但係個款我就麻麻地啦。我個人除咗中意買衫之外，其實我仲好中意買襪㗎。其實我屋企真係好多襪，咁但係夏天啊嘛，又換季啦，感覺我又需要買啲襪啦。雖然今日係幫 Yoshi 爸爸嚟買嘢啦，咁但係冇理由唔睇下，唔襯下㗎嘛。即係唔買都睇下啦。日本嘅夏天真係好熱㗎，絕對不能沒有短褲啊！咁所以一個唔小心，我又入手咗一條短褲啦。為免自己行下，一陣自己買嘢仲多過 Yoshi 爸爸，咁快啲埋單走人啦！我成日都有個疑問，就係點解 Uniqlo 嗰啲 receipt 要咁長嘅呢？我話咁快搞掂買完衫啦，咁我而家去下一站就係去 Komiri。作為一個自認有品味嘅師奶，咁因為夏天啊嘛，咁都想裝飾下屋企啦，咁就想嚟買啲花苗，咁同埋呢，就係買啲菜嘅種子返屋企種啊，唔辜負我嘅家庭菜園啊嘛。哇！啲阿芝西真係好靚啊！雖然我冇諗住種啊嚇，因為感覺真係好難種得靚。事關有啲嘢真係適宜遠觀，而不適宜褻玩。
哇，好多多肉啊，啲多肉都好靚啊！我今次嚟呢係想揾皇帝菜嘅種子啊。係啊，你冇聽錯啊，係皇帝菜啊。但皇帝菜未揾到，俾我揾到呢一種滑潺潺嘅呢種中文叫做乜嘢菜啊？我母親大人好中意買佢嚟滾湯啊，好好飲啊！真係眼花繚亂啊，揾極都未揾到啊！到底皇帝菜你喺邊度啊？卒之俾我揾到啦，但係又有一個新嘅問題喎，佢竟然有分中葉同埋大葉，仲有一種係可以用嚟做沙律，真係活到老學到老啊！諗咗一輪，個決定都係買中葉比較穩陣啲。咁同埋我今日呢，好想嚟買一啲 Nemophila 嘅花苗返屋企種。花苗我冇揾到，但係竟然俾我揾到車厘子嘅樹苗啊！而當我睇下佢嘅價錢，竟然只係需要500 yen 咋，好想買啊！但可惜屋企冇位種啦，已經花苗就買唔到啦，最後就買咗菜苗返屋企種。咦，等陣，點解呢一間油站平咁多嘅？好海鮮價喎，好彩我冇做魚腩冇入到啫。咁頭先買完花苗啦，其實我仲好想去 Muji 再行個圈噶。咁但係當我望下個鐘，肉肉同埋肉丸好快放學啦，時間方面唔允許，所以現實迫使我果斷放棄去 Muji，轉頭超市嘅懷抱。因為聽日又係細佬幼稚園嘅便當日，每月一次便當日。阿媽嘅浪漫同小朋友嘅便當一對比，真係不值一提。雪櫃入邊可以冇肉，但係唔可以冇蛋。極速掃貨，因為要趕住返屋企。其實我真係買得唔多嘢，只不過啲嘢真係貴咗好多啊。因為今日落雨啊嘛，所以啲衫呢晾晒喺屋企，真係好阻埞。而家要極速摺好啲衫先。望下個鐘，佢哋兩兄弟好快就返到屋企噶啦。係。係。OK 啲。小朋友啊，你個水樽同埋個書包呢，可唔可以自己執返好啊？面對佢呢個咁冇手尾嘅行為，我真係拳頭握緊又放鬆啊！鏡頭一轉呢，又到細佬放學啦。咁呢一段呢，我就叫肉肉哥哥幫我拍啦。咁所以個畫面就變咗係鬆郁蒙啦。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其實我都唔知佢發生咩事，突然之間又扭計啦，仲要我唔好拍佢喎。大人嘅問題呢，有90% 可以用錢解決，而小朋友嘅問題呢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100% 可以用食物嚟解決。最緊要就係嗰樣食物係啱佢口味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喺兩兄弟身上，我學到呢，照顧小朋友嘅時候，真係唔可以太理性。有時你明知呢啲咁低能嘅嘢，因為提供情緒價值俾小朋友係好重要㗎嘛。有時需要做裁判，有時又需要做啦啦隊，隨時72變啊！每日。總而言之就係最緊要 happy。趁住佢哋睇 YouTube 嘅時候呢，我要快啲嚟處理好今晚嘅食材啊！我諗住嚟包餃子啊，咁聽日便當日啊嘛，可以煎餃子俾細佬帶返去。佢哋兩兄弟喊得咁凄慘，其實我仲想喊過佢哋啊！因為我只係坐低啫，佢哋又嚟爭啦，所以爭下就變咗打交啦。咁又變咗我又要做裁判啦。其實我只係想休息下啫。阿肉肉哥哥，你使唔使喊得咁凄慘啊？唉，一個比一個大聲啊，真係。點樣平息戰爭？好簡單，用食物啊！一有嘢食，兩兄弟瞬間好似失憶咁樣，即刻恢復正常，和好如初。女人善變，我話俾你聽，小朋友仲善變啊！
而家係傍晚嘅5點半左右，我要快啲嚟包好啲餃子啦，因為 Yosh 爸爸好快收工啦。咁通常我會用呢個時間呢，就同我媽咪 FaceTime 嘅。細佬見到又話要嚟幫手，即係大家都知啦，小朋友所謂嘅幫手根本就係合法搗亂。呢一隻係細佬精心包嘅餃子，有婆婆一路喺度指導佢，再加上佢自己嘅努力。各位觀眾睇下，真係包得似模似樣，哇！仲打多好多個雜啊！細佬好叻啊！雖然做阿媽日日都好似精神分裂咁樣，咁但係見到佢哋開心，其實幾攰，我都覺得值得嘅。呢一個就係我喺日本做媽咪嘅真實日常生活。咁如果觀眾朋友你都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咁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，幫我分享條影片俾你嘅朋友。多謝你支持我哋嘅影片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